멜로 멜로 멜로. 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멜로입니다. 예， 久違嘅喺屋企拍片，冇錯，今日咧係要嚟做一個久違嘅開箱，耶！開箱今日咧喺拍片嘅時候要細聲啲，因為我個 friend 而家係係因為出面係呢個感應燈，所以咧佢會眨下眨下，所以我熄咗佢，好似比較好。冇錯，就係咁樣啦。嘿，就係咁啦。咁啊，今日咧，大家見到我咧，久違地要嚟開箱咧，係要開箱啲乜嘢咧？冇錯，就係大家而家見到我台面有嘅 Hoshi 同埋 Uzi 嘅第一個 first album Beam， 冇錯。今次我都算早收到啦，佢10號出，然之後今日係13號，我就已經收到晒成隻嘢啦。冇錯，就係咁樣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嚟開箱我哋呢一個今次嘅呢個 album 啦。耶！好，咁開始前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撳一撳個鐘仔，咁就無論幾時出新片都知道啦。好，廢話唔多講，我哋即刻去片。好，咁啊，大家已經見到我台面上面就已經鋪滿晒所有嘅我有嘅東西啦。冇錯，就係我買咗呢個 set 嘅 album 啦，咁所以2本嘅 album 啦。跟住呢個應該係佢pre-order 嘅 gift 係啦。跟住呢個應該就係佢嘅Reverse Shop 嘅嗰個 special gifts 啦，然之後仲有呢兩個，應該就係嗰個 fan sign 嘅嗰個 gift 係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嚇，冇錯就係咁啦。咁而家咧先嚟開咗啲側邊呢啲微細嘅東西先。What is this？ 哦，係扣針，係啦，咁樣嘅扣針。好，有佢哋呢個 Beam 同埋佢哋呢個 Hole 嘅呢一個 logo 扣針。Yes， 然之後呢個咁啊。咁啊，首先就係呢個佢哋雙人照，呢個之前喺佢哋 Reverse 個 concept photo 已經出過嘅一張相啦。好，整到一個好似 tickets 咁樣嘅東西，然之後就各一張嘅呢一個小卡。我以為佢會係烏鴉氣添，點知佢只係 V。然之後佢係 Your Johnny Horangi。Yes， 小卡係要另外收嘅。然之後就呢兩張，頭先應該大家都見到啦，又係一 set 嘅。我好中意佢哋呢套衫，其實呢個好睇。有周邊嘅小物，先將佢收埋先啊。然之後就到今日嘅重頭戲啦。哦，佢係好似一本雜誌，然之後上面有條帶咁樣，係啦，一本雜誌上面條帶，又係黑色加灰色啦。然之後呢個係藍色加黑色。咁啊，我可唔可以知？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嘅開箱片咧，大家知道我係中意 keep 嗰個透明膠，即係我唔會撕爛佢嘅。唔知今次呢一本有少少困難啊！好，我試一試佢，大家俾少少時間我。簡單地介紹一下啦，通常我就係用呢個膠剪啦，同埋戒刀，大家用嘅時候小心啲啊！跟住咧就要嚟將佢褪出去啦。其實咧拆係唔難嘅，收翻埋先係最難。咁啊，先將呢個收埋佢啦，一陣間先再處理佢啊。好啦，首先你睇咗呢個 version 先。
拆開咗佢。我覺得呢條帶可以自己另外攞嚟用，我應該唔會將佢箍翻埋去。好，今日睇下佢入面有啲咩啦。先抽咗呢堆嘢出嚟先。好，係緊張嘅小卡時間啦，準備1、2、3。喂，抽到邊個？抽到邊個？好嘢！係權信榮同埋一張佢哋嘅雙人合照，耶！哇！我中意呢張相。Oh yes！ 大家應該都知道我嘅本命係權信榮個嗬，冇錯。好，都係啊，小卡要另外收埋嘅。然後咁啊，標準配置啦，有呢個 QR code 啦，係啦。跟住呢個係貼紙，一個 hole 嘅貼紙。跟住呢個係mini poster， 佢好似係可以搣㗎，係咪咧？唔係，係啦，一張 mini poster 啦。然之後呢個係呢樣啦，都係一個 mini poster。其實我勁中意佢哋今次個 style 咯，今次 Cody 都做得好好，好中意佢哋今次所有衫。之後呢本應該係個歌詞簿啦，歌詞簿同埋隻碟都喺埋呢度，係咯。我隻碟係 Uzi， 抽到 Uzi。然之後歌詞簿，之後就 photo book 啦。其實我好中意佢呢個髮型，其實呢個髮型，因為我自己都做過一個類似嘅髮型，即係雖然當然我上面有更加多嘅東西啦，但我下面都係好似佢咁樣揼啲細邊，我自己都做過幾次呢啲咁嘅髮型。Oh yes！ 同埋我中意佢呢個裙褲，係一啲我覺得我自己會着嘅東西。原來佢哋套衫都係佢哋自己 design， 即係由佢哋即係 customize 嘅，應該佢哋啲衫，因為有佢哋啲 logo 喺度。大家睇下佢哋嘅衫，有佢哋嘅 logo， 跟住權信榮嗰件都係有佢哋嘅 logo。咁咧啲相我就自己再慢慢欣賞啦。大家如果想欣賞嘅咧，就記得自己去買佢哋嘅呢個 album。冇錯，咁啊，除咗啲小卡之外啦，其他嘢都收翻入去先。然之後，另外 version 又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想學我呢一個開 album 嘅方法咧，咁大家咧可以去睇翻我以前嘅開箱片段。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使用呢一個尖鋭物品嘅時候，大家都要小心。我唔知道大家係會係嗰啲咧好豪邁地會將呢啲透明嘅物品將佢就咁撕爛佢啊，定係好似我咁樣？因為咧我係會 keep 佢嚟防塵嘅，因為我覺得會好易封塵，尤其是喺韓國呢邊咧好大塵。但我其實之前喺香港都係咁樣，一樣啦，佢都係有一條咁樣嘅。唔同嘅，我以為反轉就係一樣嘅添，有啲似。兩條都幾好，唔錯。跟住今次呢本封面係藍色嘅 ，yes， 一樣啦。先嚟睇下我嘅小卡先。嚟咯喎！1、2、3。我今次咩運氣啊！我竟然兩隻碟我都抽到權信榮。兩隻碟都係權信榮啊！嗱，即係雖然咧就話我唔係嘅，我抽到 Uzi 咧我都開心嘅，但係因為始終自己本命係權信榮，咁所以咧抽權信榮我會開心啲啲。係啦，我今次兩隻碟都係權信榮啊！開心。好，跟住又係啦，標配 QR code 貼紙，今次係藍色嘅，頭先嗰個係黑色。咁啊，跟住今次呢個咧就係藍色嘅
錯冇錯。然之後一樣啦，應該都係呢個 mini poster 啦。係。今日正面就係咁樣嘅，背面就係咁樣嘅。哦，係我好中意嘅嗰個 bandana 嗰個造型。然之後另外一張係啦，就係我哋頭先同我哋頭先嗰個好似張 ticket 仔咁樣嗰張相。跟住一樣都係歌詞簿。咁我睇下今次我隻碟係邊個啦？係權信榮。Yes， 咁啊啱啱好啦，一個權信榮，一個李子芬。Yes， 我發現咧，我追所有星都係咧，追嚟追去我就會叫晒佢啲全名，到開始全部都係叫全名，然之後叫佢哋嘅藝名，唔知點解，好似我係一個香港人嘅一個特色，就係當你熟咗嘅人就開始叫佢哋全名，類似。跟住之後咧就係一樣啦，都係佢哋嘅 photo book， 冇錯。咁咪一樣啦，我就唔喺度仔細同大家睇啦。哦，不過首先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張，啱啱一揭到我就已經覺得不得了呢張相，一揭到我就正。大家有冇見到佢都未有 post 過呢張相出嚟嘅，係 reverse。跟住之後咧，大家都話咧我哋又係呢個開卷考試又唔合格，因為佢之前同 Uzi 又係喺機場嗰度有一張相，係啦，放翻出嚟先，又係有一張相，就 exactly 就係佢呢一個 pose。然之後原來佢就係影呢個 jacket 嘅時候就係咁樣樣擺咗呢個 pose， 好似最近一個好 hit 嘅嗰個 wall challenge， 思水跳得有啲遠啊！呢個造型真係深到我心，超中意。呢張李子芬都好靚，好靚。我要用靚嚟形容佢呢張相，不得了。好，冇錯就係咁啦。咁咧就等我又係試翻晒啲嘢入去先，再嚟回顧一次我今日抽到嘅卡。兩張，每一個 version 一張嘅雙人照，好彩地抽到嘅兩張都係 Hoshi 嘅小卡，就係咁啦。咁咧，我而家咧就要將佢攝翻入去，嘿嘿，咁樣又為我嘅 album 大軍新增一員啦。Yes， 冇錯，我會做嘅嘢咧就係將佢再次咁樣攝翻入去。一本 OK。之後第二本，耶就係咁樣，咁我就將佢攝翻晒入去啦。冇錯就係咁樣啦。咁大家如果咧想仔細咁樣睇佢入面嘅 photo book， 唔係想仔細咁樣睇佢 photo book 入面嘅相咧，就大家可以買翻一 set，值得入手。耶！冇錯，嗱，事先聲明啊，今日我所有嘅嘢都係自費嘅，全部嘢都係自己買嘅。Disclaimer 啊，冇錯就係咁樣啦。好，咁今日嘅呢條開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唔知佢哋 fan meet 會唔會唱佢哋今次嘅歌咧？我覺得會，我覺得應該會，好似上次全友同埋尹正漢嗰隻咁樣，佢哋都應該會好似上次咁樣。期待。耶！好，咁今日呢條開箱片就到啲。好，咁今日呢條開箱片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